歡迎嚟到海龜7號頻道，我哋今日開箱 Xavia TR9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爆槍。跟槍返嚟嘅鋼煲、自加速飛機、亞元叉整。好啦，上身開咗，有碳纖輕加亞元嘅外管鋼火帽，原裝嘅開座啦。咁佢呢個開座咧係舊式 MWS 設計嚟嘅，留意翻呢個腳仔係同新款唔同，長嘅。就算用翻新嘅 MWS 開座都好啦，都係唔啱嘅。咁另外就呢個配件啦，佢咧係有兩隻翼喺呢度嘅。佢唔係平，同埋佢前面咧冇螺絲收嘅，出嚟嘅時候咧需要經過呢個位嚟呢度鬆咗螺絲，褪到嚟呢度先至可以出到嚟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到下身。
好啦 ，box 拆散晒啦。咁咧內件就全鋼嘅，但係要留意嘅就係呢個位置咧，已經俾個碌磨花晒㗎啦。我其實開咗都冇一夾嘅。好，作為一個總結，我哋講下啲咩件係可以同 NWS 共用先。charging box 入邊嘅內件、煲、buffer、外管都係得嘅，而唔得嘅咧，個 box 嘅外邊嘅盒啦，因為佢係二段嘅，佢嘅二段花邊啦、hop up 同埋個飛機都係唔得嘅。咁其實仲有夾嘅，咁夾我哋就留翻下次先講啦。留翻下次我哋砌分埋第一槍一齊，然後揾其他唔同牌子嘅夾翻嚟再同大家試。Thank you。之後會再同大家講下 Seiko 精工嘅 TR9 同 Zavia TR9 有咩分別。